呢啲蟲仔係咩嚟㗎？你話俾我聽，你識邊個蟲仔？曱甴。曱甴，仲有咧？呢個係頭先個蟲仔。頭先嗰個蜈蚣係咪？呢個咧？呢個就係咧個曳曳皇帝嗰個會飛嗰個係咩嚟㗎？你成日叫咗佢做貓頭咩啊？貓頭鷹。貓頭烏蠅啊嘛係嘛？呢個咪烏蠅咯，嗰個烏蠅咯。呢個你實識啦。呢個咩嚟㗎？係啦 ，spider 啦。咁樣呢個咧？呢個係 ant 螞蟻係咪啊？係。咁呢個咧 ？dirty 嘅喎，呢個唔好食喎。水泡餅。點解會水泡餅係咪蟲嚟㗎？水泡餅。點解會變得得泡餅嘅？唔係水泡餅。水泡。你攞咗咩蟲走啊？啊，頭先個蟲咯，好驚啊，唔係啊？跟住俾嫲嫲點啊？俾嫲嫲踩到扁晒咯，係咪啊？你拜嫲嫲，跟住你。啊踩扁晒咯。扁晒咯。扁咗嘅蟲。